家好，我係 Jo。上集提到咧，我哋去完南極11日嘅郵輪之旅。今集咧，我哋將會坐 Turkish Airlines 經 Buenos Aires 轉機去到伊斯坦堡，再轉機返香港。咁咧喺出發之前咧，我哋發現咧佢有一個叫做 Stopover Program。咁我哋係可以喺伊斯坦堡嗰度停留。個 program 仲送2晚入住 Conrad 5星級酒店，都幾抵，幾划算。第一站我哋就嚟到聖索菲亞清真寺，呢座嘅清真寺咧擁有1500年嘅歷史，由本來嘅教堂啦演變成為後嚟嘅清真寺。喺門口我哋見到有人問佢咧，跟住佢就話：我以為係工作人員啊，點知咧佢就話俾50蚊佢咧就可以咧帶我哋遊覽啊，咁我哋就跟咗佢啦。咁咧牆上面嘅圖案都好特別嘅，原本咧以為咧係用咧油漆去油上去，但係原來咧佢哋咧係用唔同顏色咧嘅天然嘅石去堆砌而成嘅喎。咁去完聖索菲亞，我哋就去旁邊嘅地下水宮。呢個地下水宮咧係伊斯坦堡入邊最大嘅地下儲水池，可以容納咗10萬噸水，亦都係咧當其時咧最主要嘅水源之一。呢度係有啲似眼啊，啲眼淚咁樣滴落嚟，如果有水嘅時候。有一啲咧，你見到特別粗去加固咗，就係因為而家上邊有好多啲車啊行過，咁所以佢要加固，因為呢嚿嘢好冧。咁去完地下水宮咧，我哋就坐車去 Grand Bazaar 大巴扎。大巴扎咧就好似一條女人街咁樣。大巴扎咧主要係俾當地人咧去買金啊、買衫褲鞋襪。如果咧大家係想去買手信咧，可能會有少少失望，因為選擇都唔多。而我哋咧反而咧去咗大巴扎附近嘅糖果鋪啦，去買朱古力咖啡豆做手信。咁喺伊斯坦堡啦，我哋主要用咧的士作為我哋嘅交通工具。咁伊斯坦堡嘅的士司機都好好客嘅喎，雖然咧言語咧有啲唔通啦，咁但係佢哋都好主動咧用 voice translator 同我哋溝通。都有呢啲櫃員機嘅，就唔使咧特登咧喺機場食人哋嗰個匯價食咁差。呢度咧匯豐嗰啲卡都可以撳到錢。呢度唔知點解好多人釣魚啊！周圍都有人釣魚。好啦，啱啱查咗 ChatGPT 就話咧，原來佢哋釣嗰啲係 herrings 嚟嘅，跟住咧就係佢哋興趣同埋咧，佢哋會走去攞啲嘢就裝補下佢生活費，賣翻俾附近嘅餐廳整三文治咁樣。土耳其版兩餸飯啊，睇下有啲咩先。咁唔講唔知啦，原來伊斯坦堡有好多嘅米芝蓮啦。咁今晚咧，我哋都揀咗一間嘅米芝蓮啦，去慶祝我哋嘅 wedding anniversary 嘅。咁第二日啦，朝頭早因為有少少意外啦，所以我哋咧去到下晝先出發去托普卡帕宮。托普卡帕宮咧前身係一座皇宮嚟嘅，主要咧係舉行一啲嘅國家嘅儀式啦，同埋皇室嘅娛樂場所。成個嘅色調咧以白色咧為主。話咁快呢1個月嘅旅程咧又嚟到尾聲啦，仲記得咧1個月前我哋由香港出發去到南美，再喺咧南極咧嘅郵輪上面玩咗11日，最後尾咧轉機翻嚟土耳其玩咗2日。呢1個月咧我哋真係大開眼界，亦都咧令到我對於南美咧呢個國家咧有一個唔一樣嘅睇法。好希望咧我哋下次咧再有機會咧翻嚟咧食佢嘅牛扒，因為咧實在太好味啦。今集講住咁多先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